Hello，我係虎媽媽，我係奶油爸，我哋又去旅行啦。今次我哋去英國倫敦啊，我哋會遊覽當地著名嘅景點，嘆當地美食，當然要行下街街 shopping 啦，更唔少得哈利波特影城啦，仲有去主題店鋪，仲會去埋出名嘅博物館啊！哇！哈利波特巴士啊！問我哋去邊，梗係去哈利波特影城啦。好啦，我哋要排隊上車啦。上到巴士就揾個位坐定定啦。每張凳前面呢都有一個屏幕嘅，我哋可以喺呢度睇返哈利波特嘅電影片段㗎，可以補腦，重溫返啲片段啊嘛。咁去到影城嘅時候就可以對照返相應嘅場景啊！咁成個車程呢都大約有1個半小時㗎，所以夠晒時間我哋睇返啲片㗎。喺片尾呢，我哋仲有一個前往哈利波特影城嘅交通小貼士㗎，咁大家睇下逐個參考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最後啦。我虎媽媽同奶油爸真係非常需要大家支持同鼓勵㗎。如果喜歡呢條片就俾個讚、分享同埋訂閱啦。好啦，我繼續要睇片啦。哇！一落到車就見到好多支巨型魔法杖啊！呢度係門口啦，咁多人嘅，我哋都快啲排隊啦。哇！呢度就係倫敦哈利波特華納兄弟影城製片廠啊！呢度展示咗電影裏面出現過嘅道具啦、布景、手稿、服裝等等啊！我哋一路沿路參觀，就會見到好多電影裏面嘅場景噶啦，例如霍格華茲大廳啦、9又4分3月台、斜角巷、禁忌森林等等啊！我哋仲可以喺呢度體驗動畫綠幕嘅特效。呢度雖然大，但係唔難行嘅，只要一直向前走就可以行晒全部展館噶啦。哇！打開道門之後會見到咩呢？就係霍格華茲大廳啊！呢個係哈利波特電影裏面嘅經典場景嚟噶。一入到去就俾漂浮喺半空嘅蠟燭吸引住啊！今日真係好多人啊，人山人海啊！不過都無阻哈利波特嘅粉絲嚟朝聖啊！兩旁嘅裝飾啊、雕塑啊、窗啊都做得好仔細、好靚嘅。兩邊分別擺咗2張好長嘅餐桌啊，令我諗起戲裏面嘅場景啊！全部同學一齊坐喺度食大餐。如果聖誕期間嚟呢度呢，仲有聖誕限定主題㗎。大廳呢會佈置成為充滿過節嘅氣氛嘅，桌上面放滿咗烤火雞啊、水果啊等大餐料理㗎。平時日子嚟就冇咁嘅擺設啦。期間都熄咗一陣燈啊，閃下咁，都有啲神秘感喎。喺呢度都有展示到霍格華茲嘅校服，唔同學院有唔同嘅顏色㗎。因為實在太多人啦，大廳有限時參觀㗎，差唔多時候工作人員就會叫我哋快啲去下一個場館啦。呢架係騎士公車啊，係一架紫色嘅3層嘅公共巴士嚟嘅，係用於運送陷於困境嘅巫師嘅緊急交通工具嚟㗎。佢行駛嘅速度都好快㗎。
喺佢行駛方向上面嘅所有障礙物都會自動彈開㗎，好搞笑啊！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場景㗎，都好得意㗎，多到都睇唔晒啊！真係要慢慢欣賞啊！No turning back. As of this moment, the Triwizard Tournament has begun. 呢度就係禁忌森林啊，好似好陰森咁啊！虎媽媽唔好嚇人啊！冇啊，呢隻係鷹馬啊，係一種神奇嘅動物嚟㗎。佢嘅前腿、翅膀同埋腦袋就好似巨大嘅鷹咁，但係身體後腿同尾巴就似一隻馬。禁忌森林又叫做黑暗森林㗎，位於霍格華茲魔法學院場地嘅邊緣，就好似佢個名咁，好神秘㗎。霍格華茲學生通常都唔被允許進入禁忌森林㗎，但係由於森林裡面有好多危險同埋神奇嘅動物，有啲學生就會更加想入去一探究竟㗎。哇！好大隻蜘蛛啊，嚇死虎媽媽啦！哇！係霍格華茲特快火車啊！個煙囪出晒煙咯，就快開啦！好多人排隊啊！我哋都要快啲上車啦！奶油巴，快啲行啦！火車呢係可以排隊上去參觀㗎。呢度呢就係哈利波特同埋榮恩遇到妙麗嘅場景嚟㗎。霍格華茲特快車呢係一列往返於倫敦黃十字車站9又3/4月台同埋活米村車站嘅列車嚟嘅。佢呢一年裏面會往返大約6次㗎。每年嘅9月1日上午11點，霍格華茲特快車都會準時從黃十字車站嘅9又3/4月台出發，送學生前往霍格華茲魔法與巫術學院㗎。呢度都有個綠幕拍攝特效㗎，可以影返喺火車廂裡面嘅相㗎。呢度係9又4/3月台啊！我見到有無師學生準備入站啊！我哋啲工作人員都打卡打得好開心喎。係咪想睇下可唔可以撞穿牆去到第二個時空啊？行到呢度有間咖啡喎，真係要唞下休息下啦。我哋差唔多行咗2個鐘頭啦。哇！成天都係順飛埋嚟啊，唔知有冇俾虎媽媽嘅呢？嚟到呢度梗係要試下哈利波特電影裏面都有出現過嘅 Butterbeer 啦。味道幾好飲㗎，冇酒精嘅，小朋友都飲得㗎。
啲泡泡都好綿滑㗎，香甜好味，唔錯。呢度其實係 food court 嚟嘅，我哋嗌咗啲小食，就要繼續下一個行程㗎啦。溫馨提示下大家，飲完 Butterbeer 嗰隻杯可以拎走留念㗎。擺餐具嘅位置有個地方可以洗杯㗎，洗乾淨就可以拎走㗎啦。原來行咗2個鐘頭，只係行咗一大半展館咋。如果要行晒成個影城嘅話，我諗最少要4個鐘頭啊！食飽飽又繼續我哋嘅哈利波特魔法旅程啦。呢度呢係唯一一個室外嘅展館嚟嘅，咁大家可以喺度打下卡啦。呢個尖尖地頂嘅就係霍格華茲高架橋，係通往霍格華茲嘅必經天橋嚟㗎。隔離紫色呢架就係騎士公車啦。呢度仲有啲展館可以排隊參觀嘅，例如呢度呢個 Backlot Stage 啦。不過裡面不准拍攝㗎，我係秘密嚟嘅，粉絲就自己嚟體會啦。呢度係藥草學教室，喺霍格華茲學院裡面，藥草學係必修科嚟㗎，全部學生都要修讀㗎。裡面呢種咗好多神奇嘅植物啊！有一種植物呢會嗌㗎，如果你喺泥裡面拔佢出嚟，佢就會尖叫㗎啦。我哋快啲試下先。嗌得好似有啲嘈，不過都幾搞笑喎。呢度呢係一個模型展覽館嚟㗎，裡面呢擺放咗好多哈利波特戲裡面嘅人物啊、生物啊嘅面皮啊、面具啊、手啊、腳啊、假髮啊，甚至乎指甲添啊，真係栩栩如生㗎。因為喺戲裡面好多角色都係憑空想像嘅，現實生活裡面係揾唔到咁嘅人啊，所以佢哋需要做一個特技化妝，所以成個頭套啊、手手腳腳都可能係一啲模型嚟㗎。特技化妝真係好犀利啊！喺套戲度真係做得栩栩如生。好多時戲裡面啲生物啊、精靈啊，都係用電腦特技生成㗎。咁喺呢度都有介紹返成個電腦特技嘅製作過程嘅。原來古靈閣嘅妖精居然係同一個人演出㗎，只係戴上咗唔同嘅頭套，跟住飾演唔同嘅角色啊！真係好犀利啊！哇！啲指甲同假牙都好真喎。呢度都展示咗點樣製造面具嘅過程㗎。仲有展示咗好多主要場景建築物嘅設計模型㗎。
呢度就係古靈閣銀行啊，係影城裏面最大嘅佈景嚟㗎。成個佈景都好金碧輝煌啊，好多條雲石圓柱啦，仲有好巨大嘅水晶吊燈啊！兩旁都有兩排長長嘅櫃枱啊，啲精靈仲喺度做緊嘢喎。哎呀，唔好意思，打擾晒啦。做得真係好細緻啊！電影嘅氛圍完完全全保留喺度啊，就好似走咗入戲裡面咁啊！啲精靈做得好細緻啊，成個神情都好真實啊！我驚我望望下，佢會同我講嘢啊！呢度係古靈閣地下金庫啊！哇，好多金銀珠寶啊！呢度就係斜角巷啦，係由一條由鵝卵石鋪砌成嘅小巷，佢位於英格蘭嘅倫敦，藏喺一個名字叫做破釜酒吧嘅酒館後面㗎。小巷裏面呢，有餐館啦、商店啦、銀行啦，仲有其他各種小店鋪㗎。博格華茲必備用品單上面所有東西都可以喺度買到嘅。不經不覺就行到最後一個展館啦，呢個就係博格華茲學校啦。電影上所有拍攝博格華茲鏡頭嘅都係用眼前呢座城堡配搭特效做出嚟㗎。終於行晒整個展館啦！而
家要施個魔法先。施魔法梗係要魔法杖啦，好多唔同款式啊！最後一站梗係買嘢嘅地方啦，好多嘢買啊！最後出返嚟就係之前排隊入場嘅地方啦。開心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又要同哈利波特講拜拜啦。最後提提大家，入口處有導覽機可以租借㗎，仲有記得要攞呢本 passport 可以吸印仔㗎，仲有遊戲玩添。倫敦哈利波特影城呢個位置呢就比較偏遠嘅，所以呢，我哋都想借呢個機會呢同大家分享返幾個前往嘅方法嘅。係啦，大家喺個畫面呢都見到個 Google Map 個地圖啦。離倫敦市中心咧係有一段距離嘅。如果大家揸車或者 call Uber 都好，個時間性上邊咧都需要大概45至50分鐘嘅。係啦，當我哋由倫敦市中心出發，點對點去到哈利波特影城呢個位置，大概需要45至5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除咗揸車可以直接去到之外呢，咁我哋都可以選擇搭返 Underground 嘅。咁搭 Underground 點樣搭呢？就係、搭呢個 Lioness Line 由 Euston 呢個站搭到去呢條線嘅終點站 Wrofrow Junction 呢個站落車，咁就會有哈利波特影城嘅穿梭巴士由呢個 Underground 呢個站去到影城嗰邊㗎喇。咁溫馨提示返啦，咁之前揸車同埋呢個 Underground 嘅方法呢，係純粹交通嘅啫，就唔包入場券㗎。如果大家要買入場券呢，我提議返就至少1個月前呢就要留意啦，因為呢個係熱門嘅景點，都會幾多人㗎。好啦，咁最後一個方法呢，亦都係一個最方便、最快捷嘅方法，就係去旅遊平台買佢哋嘅入場門券加交通套票啦，就好似畫面上邊見到嘅例子一樣啦，係啦，咁可以買一個華納兄弟門票加來回巴士接送嘅套票啦，咁價錢係大約1000幾蚊啦，好似大家喺畫面見到一樣啦，係啦，咁佢會包咗個入場券啦，同埋個巴士來回接送嘅。咁唯一唔好處咧就係個車程會耐少少嘅，一程咧就會個半鐘啦，大約，咁來回咧就3個鐘㗎啦。咁睇下大家需要啦，係啦，邊個方法適合自己啦？而買套票呢個方法咧就適合，我相信係適合一家大細啦，係咯，唔使諗咁多嘢啦。同埋最後我哋聲明返先，我哋同呢個旅遊網站咧係冇任何合作關係嘅，純粹係我哋自費分享返嘅啫。如果想睇更多倫敦旅遊和資訊，請繼續收睇下一集《虎媽奶爸去旅行倫敦篇》啦。